各位姊妹，今日咧係第508條，問嘅就係咧第7誡禁止啲咩咧？嗱，咁前兩日咧就我哋講第7誡叫我哋做乜嘢啊嘛，咁今日咧就係講第7誡咧叫我哋唔好做乜嘢啦。咁明顯啦，就唔好偷盜咯，唔好偷竊咯，係嘛？點解咧？因為偷竊咧就係違反咗物主合理嘅意願啊！咩合理嘅意願啊？呢啲係佢噶嘛，係嘛？佢嚟到運用噶嘛，但係我用啲方法咧佢。或者強搶佢啊，咁使呢啲嘅物品咧就屬於我，再唔屬於佢，咁咪相反咗佢嘅意願咯，侵佔咗佢嘅財產咯，係嘛？咁就唔啱啦。咁啊，包括啲咩咧？仔細啲、具體啲講咧，嗱，包括咧，如果係老闆嘅，佢支付唔公道嘅薪酬，咁唔啱啦，係咪啊？人哋做咗嘢你答應咗嘅但係咧你又揾啲方法去你遲到唔知幾多分鐘，咁就扣你幾百蚊咁，呢個唔公道。係嘛？投機改變財物嘅價值咩嚟㗎？原來咧我知道有啲內幕消息某隻股票咧就會跌㗎啦。於是咧我就炒高佢先，咁等佢跌之前咧就人哋接咗手啦。於是跌落嚟，我咪賺好多錢咯。咁樣咧都係一種偷竊嚟㗎因為利用咗人哋唔知即係利用佢嘅無知嚟到賺錢咁樣嘅賺錢就損害咗其他人啦因為佢哋冇咗資訊就唔知道。另外咧就偽造支票同埋發票，咁我咧就得到嗰啲財物嗰啲貨啦，係嘛因為我支票嘛，咁但係咧就應承咗俾人哋錢，其實係佢攞唔到錢嘅，咁我已經走咗佬啦，咁咪唔得咯，咪偷竊咯。亦都禁止咧喺商場上嘅欺詐商業上嘅欺詐騙子唔得做提子提防騙子係嘛，逃稅都唔啱㗎就點樣唔啱啊？因為咧你逃稅就造成咗你公共財產嘅損失。因為嗰個社會係需要大家咧都俾啲稅出嚟，好能夠正常咁運作噶嘛。但係咧你咧就逃稅呢度嘅逃稅就唔係講你報稅嘅時候有啲技巧啦，可以知道咧即係自己點樣可以報少啲咁樣呢個唔算逃稅，合法嘅有啲係可以咁噶嘛。但係有時真係逃稅呢個要分開。亦都第7誡咧禁止高利貸點解啊？因為咧你喺困境嘅時候人哋困境嘅時候。咁咧就逼佢咧問你借錢係嘛，就咧要收好高嘅利息呢個都係偷竊嚟㗎賄賂啦都唔啱係嘛用啲唔係合法嘅方法去咧謀取私利賄賂或者咧攞咗公司啲嘢嚟私用公司嘅負責人咧唔知㗎咁呢個要小心偷工減料啦，甚至浪費都唔啱㗎都係屬於偷竊。點解啊？你唔需要用咁多嘅嘢，咁你就用啦就嘥咗即係咁抌咗啲嘢係嘛，或者你浪費咗，咁咪浪費咗資源咯，偷竊咗大地嘅出產咯，係嘛？好啦咁我哋嘅聖經金句咧嚟自雅各伯書嘅看工人們收割了你們的莊田，你們卻扣留他們的工資，這工資喊冤，收割工人的呼聲已進入了萬軍上主的耳中。雅各伯書第5章4節。